每次焦慮來襲，你係咪都叫自己要正面思考，唔好諗太多？焦慮嘅人容易災難化同過度擔憂，預設最壞嘅情況一定會發生。萬一我考試唔合格點算？如果我喺大家面前出醜，我就完了。焦慮嘅人容易自我否定同懷疑，充滿對自我嘅批評同不自信。我做唔到，大家一定覺得我好怪。焦慮嘅人會不斷從外界尋求安全感，以緩解內心嘅不確定。我哋幾點要到？到咗之後要做咩？如果遲到點算？焦慮嘅人常常表達身體嘅不適。我感覺心跳好快，呼吸唔到，頭好暈。焦慮嘅人會想遠離壓力，又拖延問題。我唔想出門見人，我明天再處理。但真相係，哈佛心理學家發現，強迫自己正面思考，就好似對一個浸親嘅人講，你要呼吸，一樣無效。你越想控制或者消除焦慮，佢反而會好似雪球咁越滾越大。呢一種越努力越糟糕嘅無力感，我諗好多人都試過。今日要分享嘅方法就係從根本改變你同大腦嘅關係。問題嘅根源就喺對抗。心理學界公認最有效嘅方法之一，接納與承諾療法，話俾我哋知，你無法阻止雀仔從你頭上飛過，但係你能夠阻止佢喺你頭上築巢。關鍵唔係消除焦慮嘅想法同埋感覺，而係學會點樣接納佢，然後帶佢繼續前進。而家有一個方法能夠俾你從焦慮嘅受害者轉變為情緒嘅觀察者，讓你即使喺風暴中，亦都揾到內心嘅平靜。你願意試下嗎？呢個方法基於現代神經科學，能夠真正地重設你嘅焦慮回路。等我哋睇下大腦點樣欺騙你。當你感到焦慮嘅時候，係大腦嘅警報中心杏仁核過度活躍。呢個警報系統本來係為咗保護你，但係而家喺現代社會，佢就變得過分敏感。最關鍵嘅發現係，你對焦慮嘅對抗會被大腦誤判為另外一個威脅。呢個就係點解你越努力想擺脫，就陷得越深。我哋同焦慮嘅戰爭從一開始就好似注定失敗，所以我哋要做嘅唔係戰鬥，而係拆彈。嚟緊有3個基於科學嘅步驟，大家可以試住一齊做。覺察與命名，首先要好似一個科學家咁樣，客觀咁觀察佢。喺心入面同自己講，我注意到我而家有一個焦慮嘅感覺。呢一個步驟可以瞬間將你從當局者迷拉返到觀察者嘅位置。接納與允許，呢一個係最違反直覺，亦都係最重要嘅一步。唔好推開呢個感覺，試住對佢講，好啦，你嚟啦，我允許你存在喺我身體入面。呢個意思唔係話你鍾意焦慮，而係停止咗同佢嘅內耗，就好似允許一個嘈吵嘅鄰居存在，但係你唔會邀請佢哋入屋企門口。錨定當下，最後立刻將你嘅注意力從頭腦嘅思緒拉返到身體嘅感官，使用5、4、3、2、1接地法。看着你周圍，講出5樣你睇得見嘅嘢。感受你嘅身體，注意到4樣你接觸得到嘅感覺，例如背靠椅子嘅感覺，腳踩地面嘅感覺。聆聽周圍，仔細聽出3種你聽到嘅聲音。聞一下，辨別2種你能夠聞到嘅氣味。說，講出1樣你鍾意自己嘅地方，例如
你鍾意笑。呢個方法之所以強大，係因為佢運用咗大腦神經可塑性。呢個唔係一個空泛嘅安慰劑。接納與承諾療法 ACT 係美國心理學會推薦嘅實證療法。你每練習一次，就係喺度為大腦鋪設一條命名為平靜與接納嘅新高速公路。喺哈佛等頂尖學府被廣泛研究同埋教學，權威期刊《行為治療與研究》上有幾百篇論文證實對焦慮、壓力有卓越嘅效果。改變需要練習，今日你已經學咗最關鍵嘅第一步。呢個 channel 專注提供俾大家最實用、最有科學根據嘅心理健康方法，從正念思想到醫療科學，關顧自己嘅身心健康。想得到更多身心健康嘅資訊，記得 CLSS、comment、like、share、subscribe。下次再見。